歡迎大家再次收睇呢個節目。今集就會同大家示範一下聲音嘅部分，咁包括咗加入音效啦、背景音樂，咁同埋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就係我哋點樣喺外部將一啲音樂嘅檔案可以輸入落剪映呢一度。咁首先我哋做翻啲基本材料放置先啦。有啲模擬古代戰爭嘅一個影片嚟去做示範。排一排個順序啦。咁呢有個開炮嘅，我會放到去最後嘅地方。咁為咗做呢一個示範，咁我將原本呢啲影片有帶嘅音效都刪除咗佢先。好，咁而家就變咗一個完全冇聲音嘅畫面，咁就會有一個開槍啦，咁有啲模擬戰爭喺度對壘緊嘅狀況啦，咁同埋有一個開炮嘅聲嘅。咁首先我哋就再講翻我哋如果去加音樂嘅地方，咁我哋會喺呢一個唔係點選材料底下嚟去做嘅，我哋會喺以整段影片嚟去計，咁會有音頻呢一個效果。我哋按一落去之後，咁佢有幾種方法嘅，咁包括我哋可以選擇剪映入邊提供嘅音樂啦。咁之前有示範過啲有節奏嘅舞蹈嘅卡點嘅一種做法，咁亦都有其他背景嘅音樂可以加落去。咁佢其實有嘅大嘅選項嘅主題會有啦，咁其餘嘅會包括有自己嘅一啲收藏啦。咁其實就係我哋喺呢一個選擇添加音樂嘅內容入邊，自己係叫做打咗粒星嚟去做一個標註嘅，可能一係常用嘅就會放收藏呢度啦。咁抖音收藏就需要有翻連結咗抖音帳號之後嘅一個記錄，咁我喺呢度就唔特別示範啦。咁導入音樂嗰方面呢，咁會見到佢可以放一啲連結，咁基本上佢係會支援翻國內嘅一啲平台，咁可以喺嗰度去抽取個音樂啦。咁亦都有一啲提取音樂係透過影片去攞落嚟嘅，咁亦都有本地音樂。咁提取音樂嗰度，咁其實佢就會喺翻我哋嘅視頻入邊，咁去攞翻音樂檔，咁只會喺翻我哋嘅材料庫，我哋自己嘅相片影片檔案嗰度嚟去揾嘅。咁如果我哋唔用呢個而用本地音樂嘅話呢，咁我哋就會揾到喺呢一個影片入邊嘅一啲檔案啦。咁就包括咗 Wave 檔MP3 嘅，佢都會支援嘅。好，咁我哋就採用翻呢一個檔案啦。好，咁呢一個比較短嘅23秒，咁如果我係想配翻個現場嘅影片，想調整翻個時間嘅話，我哋可能就需要縮短翻一啲影片嘅時間，咁令到後邊嘅可以再覆蓋翻，可以啱啱好 match 翻。我調節翻個內容。好，咁如果簡單去調整咗嘅話，個畫面配合埋一個有戰爭氣氛嘅音樂，就會係大約咁樣嘅情況啦。好，咁就會見到有呢一個背景音樂啦。咁但係喺一啲槍聲炮聲嗰度呢，我哋係冇效果落去嘅。咁我哋就可以嘗試去增加呢一個音效啦。我哋直接去到音效嘅部分啦。咁呢個可能炮聲武器聲嘅話，我哋可能會轉過去睇下打鬥嗰度會唔會有啦。好，咁我見到會有槍聲啦，我哋可以聽一聽。嗱，咁呢度有炸彈爆炸，
亦都有手槍，我哋可以混入多幾個嚟去試下嘅。咁我哋就配合翻個畫面嚟去放呢啲聲上去。咁我用個短嘅手槍先啦。咁呢個手槍聲會比較短，我哋就放大翻，因為要配合翻畫面嘅動作，可能就要攞得精準啲啦。起碼畫面有成4-5支槍喺度嘅。咁我哋睇下佢開槍嗰一下，好，呢度一下。咁我哋就可能就係呢一個時間去放呢個手槍嘅聲。好，咁因為我點選咗之後咧，就仲可以有個變速啊、淡化啊、分割啊、複製等等。咁但係呢一個1秒嘅槍聲，咁我哋最好就按翻基本，因為嗰個效果如果覺得唔夠嘅時候，我哋先至再調個速度、快速同短速。但係我哋會因為涉及比較多嘅槍聲，我哋就會繼續用複製呢一個啦。而複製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放到去另一層，咁就可以有一個時間距離有重疊其他槍聲啦。咁我哋就當然要睇埋其他人嘅開槍。好，呢度一下，然之後已經去到第二下啦。咁呢個位置我哋可以貼近翻個畫面少少啦。好，咁先對準佢個開槍時間。好，呢一下。咁由於冇重疊到個聲音時間，我哋就拉到去同一個時間軸上邊放第二段嘅槍聲就可以啦。咁但係可以將呢一段嘅槍聲拉後少少。咁但係亦都會見到，因為呢一個我哋會跨到去後邊嗰段影片嗰度嘅，咁我哋就可能需要做翻一個試一試個變速，睇會個聲會變成點啦。可能將呢個槍聲嘅速度係調整到佢2倍速啦。咁個時間就會喺翻呢一個影片嘅片段入邊啦。咁我哋試一試個效果。咁既然去到有槍聲嘅話，我哋其實都可以喺個畫面嗰度配搭一啲震動嘅效果，咁令到好似開槍嗰下會有更加強烈嘅晃動嘅。我哋可以喺呢度嘗試下使用一啲特效啦。咁我哋可以揀搖擺呢一個啦，呢個速度會比較快嘅。好，咁如果我哋加咗呢個嘅話咧，我哋需要將佢嗰個時間收短翻，等佢呢一槍開完之後，我哋就停啦。好，咁我哋去到第二段開槍嘅效果，我哋就再去另外加個啦。我哋可以再加另一個特效，咁我可能加個冇咁強烈嘅，即係抖動呢一個。咁抖動嘅可能我就配合翻第二段開槍嘅動作。咁個起點就會由呢一度開始，到第二槍嘅炮彈完結。好，咁我哋亦都可以睇睇咁樣配合埋個特效嘅效果啦。好，咁基本上咁一個音效連埋畫面嘅震動，咁連埋背景音樂，我哋就已經處理咗啦。咁我可能喺呢度過場嘅特效，亦都可以添加翻一啲轉場啦。好，咁呢一個過程就咁啦，由一個光芒帶到去另一個，咁中間一段過後就最尾一個炮聲嘅，咁我哋亦都加埋呢一下落去啦。咁我哋就用個炸彈爆炸㗎啦。好，咁就係呢一下，將個時間褪翻上少少。
咁由於個時間係比較急促嘅，咁呢個炮彈我哋可以聽一聽，需唔需要調整個速度？好，咁其實係 OK 嘅，咁但係就因為個畫面我哋冇辦法啊，延續到最後都變咗一個黑色㗎啦。咁我哋有兩個處理方法，一係就將個聲音收短啦，但係其實佢係啱啱好配住咗個背景音樂嘅。咁爭嗰些少，我哋可能就會透過一個影片嘅結束呢一個效果嚟去做啦。我哋就用翻動畫啦，出場嘅動畫。咁啊，最常用嘅就係一個漸變變暗嘅效果。咁可能我哋再加少少特效，做翻落個過場嗰度啦。今次我哋就用一個色差故障。好，咁啊，最後我哋都可以喺中段呢個影片，我哋加翻少少特別嘅效果，咁睇下佢哋中間有啲乜嘢可以配合到啦。咁畫面就係由左至右掃過去，咁亦都有其他人嘅行過啦。咁我哋可以加一啲音效上去。好，咁我哋嚟睇，我哋可以有冇其他適合嘅音效可以配落去啦。咁例如我哋試下呢個係用戰爭感覺嘅火焰聲啦。好，咁呢一個聲嘅時間都比較長嘅，咁我哋就需要去縮翻短佢啦。咁如果我哋需要再做一個比較混合得好啲嘅效果嘅話，咁我哋可能就會喺呢一個地方做一個淡化啦。咁可能喺進入嘅時候，我哋預1秒，預到呢個1秒嘅淡出同淡入，咁就個聲就由細變大，咁亦都去到咗呢種有種燃燒住嘅聲音嘅效果，去到差唔多呢一個影片過長1秒嘅時間就會結束。咁啊簡單呢一個成個冇聲嘅3段畫面嘅效果組合咗，咁就亦都加咗背景音樂啦，一啲槍啊、啲燃燒聲嘅效果嘅音效。咁成個影片可以睇一睇整個嘅效果係點。咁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案例，咁就大家就按住你哋嘅影片嘅需求去加翻其他嘅聲效啊、效果啊。咁最緊要就係額外嘅音樂檔，例如 MP3、WAV 呢一啲格式嘅，就要透過喺音樂入邊再去揾翻一個選項，先至可以攞到出嚟嘅。咁亦都要注意翻，如果我哋擺上去網絡上邊，咁一啲音樂嘅話，就要考慮到有冇版權嘅問題。咁就大家記得要注意啦。咁我哋最後睇一睇成個影片嘅效果啦。今集嘅時間係咁多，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